大家好，恭喜發財！一家人喺香港過完之後，就飛去北海道度假。我哋去到機場之後，首先check in之後就入去佢個 lounge 度。由於太趕，早餐都未食，所以我哋入嚟食啲嘢，準備上飛機去北海道。咁咧，而家香港機場整得真係好靚，擴充咗之後，我覺得香港機場係最靚嘅機場之一。呢啲係我個人意見啊！等到你登機閘好之後，冇耐就可以登機啦。今次嘅飛機都相當滿座啊！今日可能由於係有同日本航空合夥去日本，所以嗰啲餐飲呢都帶有一啲日本嘅，有吞拿魚做牛盤啦，大盤亦都充滿日式嘅冷麵同埋沙律。3個多小時之後呢，我哋就望到北海道啦。我哋將會降落響新千歲機場。我哋係第一次嚟北海道。咁攞好晒行李之後，我哋就喺機場嗰度，咁我哋就買咗北海道鐵路周遊券。咁我哋就會用呢條券去運我哋想去個地方啦。第一個站將會去小樽。咁沿途見到冰天雪地，個人心情都相當興奮啊！經過1個多小時之後，我哋就去到小樽嘅火車站。咁落咗火車之後呢，我哋就步行去我哋所訂嘅一個酒店啦。大概係行15分鐘左右啦。沿途都係冰雪蓋地。咁呢啲都係日本式嘅旅遊酒店。唔好期望太高啦，但係見佢乾乾淨淨，都相當唔錯，環境上算可以。咁我哋就好快咁搞掂入住手續之後，就上去睇下我哋間房係點樣啦。咁喺日本嘅酒店呢，都唔會特別大㗎啦，一般嚟講。咁有個廁所啦。個浴室有浴缸仔，分隔得都 OK， 乾乾淨淨。跟住行入房入邊有2張床，啲床都唔係特別細，尚算可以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好啦，我哋擺好晒嘢之後，我哋就行出去玩下雪啦。沿途一路行過去睇下周圍環境。因為呢間酒店非常之近小樽地標運河，所以我哋首先就去睇下呢個所謂浪漫嘅運河嘅夜晚景色係點樣啦。咁咧佢就打晒啲藍燈，睇落都幾有情調嘅。即係以我哋嚟講唔知咩叫做浪漫啦但係環境上算幾靚嘅，所以都好多人喺度取景影相。好啦，睇完之後我哋肚餓就走去揾一間相當出名嘅壽司店。呢間壽司店都要等咗差唔多半個鐘頭咁滯。不愧係小樽嘅第一位，佢係一間相當大嘅壽司店。由於落咗飛機到而家我哋都未食過嘢，所以我哋好肚餓，就點咗幾盤。嗰啲壽司海鮮上算相當新鮮，同埋啲飯做得味道相當唔錯。咁我哋亦都點咗一個黃牛嚟試一試但係最精彩都係最尾嗰碟蒸水蛋，簡直就係完美嘅結果。咁我哋返咗去酒店之後呢，安頓好家人之後，我就急不及待咁走落去下邊浸溫泉。由於呢啲係細型酒店，所有浴池亦都唔係話特別大，但係聊勝於無啦。第二朝打開天窗睇下出邊，依然都係唔見有落雪，於是落去餐廳下邊食個早餐啦。由於呢啲酒店都係比較招呼本地人多啲，佢都係以buffet形式，但係都係全日本嘢嘅，就冇啲西式煎蛋或者沙律嗰類嘅嘢。好似有好多粥品或者麵豉湯之類嘅，仲有啲新鮮魷魚。佢嘅份量或者種類都算相當之多，而且佢添加得呢
相當之快。入鄉隨俗，我哋都食到飽飽咁先出去玩啦。行到出去雖然冇落雪，但係都鋪滿晒雪。我哋途中就經過一間好出名嘅蛋糕店Natto，咁咧佢嘅芝士蛋糕同埋嘅北海道牛奶雪糕係非常之有名嘅，好多人都喺度買好多手信返去。咁我哋都買咗嗰啲蛋糕同埋雪糕嚟試下，果然係名不虛傳。跟住咧，我就沿住大馬路行過去小樽運河，再睇下個日頭嘅景色啦。咁咧，果然好多遊客一車車咁車過嚟呢度睇。小樽係日本早期開放去運輸貿易嘅地方，所以咧佢啲船隻嚟到之後就停泊響小樽嘅港口，所以佢形成好多貨倉喺度。而呢啲貨倉而家都改變成一啲餐飲嘢或者商店。相比之下，我諗夜晚睇落嘅景色係會比較靚啲咯。咁之後我哋就行過去另一個三角市場啦。三角市場就係以賣海鮮為主嘅，呢度有好多北海道著名嘅海產啦，譬如蠔啊、魚啊，同埋啲帶子啊。而當然最出名都係長腳蟹啦，同埋北海道嘅毛蟹啦。我哋咧就買咗一隻長腳蟹啦，跟住就拎過對面餐廳叫人煮俾我哋。我哋足足等咗45分鐘，隻蟹終於上台啦。咁個老細都相當客氣，佢走埋嚟幫我哋教我哋點樣去分隻蟹啦。只見佢手起剪落，好快就將隻蟹咧咁啊分好晒啲腳啊、爪啊，同埋嗰個身嗰度，都好懂得待客之道啊！啲蟹咧食落都味道都好鮮甜啊，事實上咧都係好好食嘅，不過價錢亦都唔算平。呢隻蟹就2.6公斤，價錢係3萬日圓左右。另外咧，我哋又訂咗一隻新鮮鮑魚啦，海鮮井啦，哇嗰啲海膽相當鮮美。同埋我有啲燒蠔啦，好大隻，好滿足嘅一餐。跟住行過水果店，會見到有靜岡蜜瓜，所以就買咗一個即刻開嚟食，好甜。跟住我哋就行過去小樽出名嘅街，叫做界丁通。呢個就係小樽好出名嘅商業街。雖然係落完雪之後濕濕立立，但係依然係人氣滿滿。咁我哋行下咧，見到有啲煨番薯，於是乎我哋就買。我哋咧今日嘅晚餐就係一條番薯，我哋4個人。好香甜。行咗陣間，我哋又見到呢間洋果子鋪啊，於是我哋又入去整翻個下午茶，買咗幾盒呢啲咁嘅。呢條街就相當長，好多鋪頭，但都係主力都係買啲甜點啊、雪糕、唔知紀念品啦，當然好多啲係啲玻璃裝飾啊，或者啲音樂盒嗰類。呢個係小樽入邊出名嘅出品，尤其是玻璃相當有名。咁咧，我哋又見到有綠花亭啊，啲咁嘅賣糕點啊、甜點嘅地方啊，全部清一色，好甜。日本人無可否認真係好識做生意，將啲嘢包到漂漂亮亮啊，精緻到好高，令到人咧好有購買欲，所以佢嘅地位如市啊，相當多人。嗰啲另一間咧，北果樓嘅，又係買甜點嗰類嘅。
我哋都試下呢度啲綠茶雪糕啊，綠茶味相當重嘅，以食為天。可能我哋嚟之前落過大雪，所以周圍都係啲白雪覆蓋住，對我哋嚟講係相當特別嘅。我哋呢條路行行睇睇，相當多人。呢度呢，好多屋仔係細間嘅間，呢啲係日本嘅特色。咁我哋跟住咧就行到去一間叫音樂盒嘅糖點店嗰度。呢個鐘咧就係日本第一個蒸汽推動嘅鐘，呢係歷史嘅見證。咁而呢間嘢咧最多就係以玻璃製造成嗰啲裝飾品啦、音樂盒啦。各式各款嘅玻璃製造，因為玻璃業係小樽入邊最大嘅早期工業，所以一路都係好受人歡迎。因為佢呢啲工藝咧係早期喺外地傳入嚟日本嘅，所以佢咧嘅設計或者同埋啲款式咧都係以歐洲為主。咁跟住我哋繼續喺呢度行到4點零鐘，個天開始黑啦，所以咧我哋就打算揾啲地方食下晚餐。今晚我終於見到一間有和牛食嘅沙煲嘅地方。今晚嘅晚餐，咁我哋就入去試下佢哋嘅沙煲。呢個菜喺日本係非常之普通好興嘅，問題就係佢啲牛肉相當好食。好啦，食飽之後，我哋就喺附近再行一路行返去酒店啦。第二朝起身，我哋睇下出邊都係天色晴朗，好似冇落雪嘅跡象。我哋 check out 之後就行返出去火車站，坐火車去新澤港站轉北斗號特急去下一個景點函館啦。下次見。